夏娃，你快啲翻過嚟我呢邊啦！阿當，不如聽人哋講啦，佢哋講嘅嘢好有道理㗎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我哋而家係為咗要幫恐龍族人搶翻地球而作戰㗎。唔好啊！嚟來，你一隻恐龍係咪都裝原子彈㗎？係啊，我哋用超透視裝置探測到有相同嘅裝置。唔可以俾兩隻恐龍走埋一齊嘅。因為兩隻恐龍身上都係相同嘅物質，如果俾佢哋結合為一嘅話，原子彈就會爆炸。到咗嗰陣時，地球上面所有嘅生物都會全部被毀滅嘅。副隊長，小心唔好攻擊到個原子彈，用鐳射炮攻擊恐龍對腳。咁我試下啦。冇用啊！阿當，你俾那家人呃咗啦！如果那家人得到地球嘅話，到時你就會冇晒利用價值噶啦！收聲！其實你同我哋一樣都係地球人，點解我哋要自相殘殺？呢啲叫做弱肉強食，係自然界嘅定律。夏娃，夏娃，其實那加隆二號已經唔再聽我嘅指揮㗎啦，而家係直接由那家人控制。
迪迦，佢哋身上有原子彈，唔好俾佢哋走埋一齊啊！加油啊！原來我哋一直都俾那家人呃咗。不如你哋即管試下同人類一齊生活啦。我好相信大家一定可以和平共處嘅。你嘅心意，我哋好明白。不過，我哋之前咁樣對你哋，根本就冇資格留喺地球㗎。阿當同埋我會揾過另一個屬於我哋嘅星球。超人迪迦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再見啊！再見啊！你保重啊！